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心腦血管健康嘅風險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啲風險減低呢？心血管健康非常之重要，因為佢會影響我哋心臟病或者帶起中風嘅情況。有啲乜嘢因素係會影響我哋嘅風險呢？如果我哋年齡越大，我哋嘅風險咧就會越高㗎喇。如果家人有心臟病或者中過風咧，我哋自己本身嘅風險都會增加嘅喎。吸煙、缺乏運動、高脂高糖高鹽飲食、慢性病例如血壓高、糖尿病、高膽固醇或者太肥，都會影響我哋風險會增加嘅喎。現時已經有好多醫學嘅研究數據咧，係證明咗呢啲因素咧係會增加我哋嘅風險㗎啦。所以各位朋友，你有冇呢啲咁嘅因素影響你嘅風險呢？如果你有呢啲風險都好，唔需要擔心，因為有啲辦法咧係可以幫你減少呢啲風險㗎。我哋生活習慣係非常之重要。如果有病就早啲去睇醫生啦。如果我哋係有慢性病嘅，咁除開定期去覆診咧，我哋都要準時食藥啦。有冇病痛都好，我哋上咗咁上下嘅年紀，都應該監察住我哋自己嘅健康狀況㗎喎。做多啲運動啦，減肥啦，戒煙啦，或者處理我哋嘅飲食嗰方面。我哋嘅飲食就需要少鹽、少糖、低脂。我相信大家朋友都已經聽過下呢啲咁嘅建議㗎啦。但係我哋係需要認真啲，要有啲行動去改善我哋嘅生活習慣先至得嘅喎。記唔記得呢位人士啊？佢鍾意食漢堡包、飲汽水，覺得唔需要改善佢嘅生活習慣，唔需要睇醫生。人就係咁㗎啦，冇病痛咧就唔需要睇醫生啦。唔關心自己嘅身體，有病嗰陣咧就嗱臨好急咁樣先至去睇醫生，但係好多時都係比較遲咗啲。所以朋友，唔好等到你健康斬紅燈啦，要有多啲預防嘅計劃同行動啦。如果需要多啲資訊，請上幫幫守護嘅網站查詢。唔該晒，拜拜。